大家好，今日係保利天櫃呢度係107平方嘅一個戶型，呢個戶型咧係而家裝緊櫃嘅，咁大家睇一睇而家裝緊櫃嘅情況。一入翻嚟咧，呢個地方係打通咗嘅，做咗一個3連動嘅推拉門呢度。嗱，呢度係冇做櫃嘅，咁過嚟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做一個邊櫃，亦都做一個咩咧？係擺一個你嘅模型啊、展示啊之類一個邊櫃。咁過嚟呢邊咧就係做一個客廳嘅電視牆加埋電視櫃。咁過嚟呢邊咧，呢度有個管道，有其他嘅就係雜物嘅嘢，我可以擺呢度。呢度係一個雜物櫃。咁過嚟呢邊咧就有個陽台櫃。咁呢度係洗衣機擺嘅位置啦。咁過嚟咧，你見到咧天花呢啲係冇改動嘅，就等住將呢啲燈櫃啊呢度裝上去。嗱，入翻嚟呢度咧，係一個榻榻米房，之後咧做咗個書台、衣櫃，大家睇睇。嗱，依家呢個櫃咧係做咗一個造型嘅，你見到做咗雕刻嘅，之後做咗6個櫃筒。咁對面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呢度2個榻榻米房咧。因為榻榻米房呢度嘅長度比較長咧，咁呢邊做咗邊櫃，個邊櫃仲要做咩咧？擺一個好大篋可以擺落去，即係你嘅行李篋好大咁直接可以推入去，咁之後閂埋上嚟。呢度啱好到2米乘2米半嘅床嘅。咁呢邊咧做咗個玻璃櫃啦，做咗個櫃喺呢度。咁下邊做咗6個櫃筒，個書台，嗱，再加埋燈光。咁入翻嚟最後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咧係做個油壓床嘅，即係平時好多人要求話我入邊要想儲物啦，咁可以升翻上嚟，咁咧固定上去提升上去就 OK 噶啦，一落嚟。咁啊呢度咧做咗背景啦，再加埋個兩邊嘅床頭櫃做埋個衣櫃，大家睇睇整體效果。